Bristol 華人教會嘅弟兄姊妹，你哋好啊，午安。我上一次喺度講到咧係2017年聖誕節嚇，咁所以而家咧已經時隔8年有多，所以今日好多謝你邀請啦，咁可以喺呢度同一啲舊朋友見面啦，又可以或者認識到啲新朋友，咁更加高興係可以同大家分享神嘅話語。好，今日我哋學習嘅主題咧係彌賽亞嘅降生。咁好感謝主喎，因為聖誕節過咗冇幾耐啫。今日咧，我哋又可以重溫呢個整個基督教信仰嘅核心嘅主題，彌賽亞嘅降生。但係為咗咧要對呢個主題咧，能夠有更加透徹嘅了解咧，我咧就唔單單咧會同大家一齊去睇呢個馬太福音1章18到25節嘅，我係會同大家咧去睇下馬太福音同埋路加福音頭2章嘅經文。咁我有3個重點嘅，係啦嚇。第一咧就係其實馬太同埋路加佢哋呢啲關於耶穌基督降生嗰個嘅記載係有咩嘅信息要傳遞咧？咁首先好重要就係講耶穌就係彌賽亞。咁而彌賽亞嘅降誕即係聖誕啦，聖誕咧就顯明咗咧神嘅恩典，而聖誕咧亦都令到人咧係得到祝福嘅。咁而家我邀請大家，我哋一齊低頭祈禱嚇。天父上帝，多謝你俾我哋今日能夠喺呢一度聚集嚟到去敬拜你。神，呢個係莫大恩典同埋福氣。主啊，你俾我哋有權柄可以奉你嘅名喺度敬拜，呢個唔係偶然。神，就求你而家用你寶貴話語去餵養我哋每個人，讓我哋嘅靈命係能夠漸長，亦都我哋能夠掌握到彌賽亞降生呢個信息需要帶俾我哋嗰啲嘅教導。我哋如此不配祈禱，係奉託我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好，第一個重點咧就係講到耶穌係彌賽亞。咁其實耶穌係彌賽亞咧，就係成本馬太福音佢所要傳達嘅嗰個信息。咁所以咧，我哋發覺馬太喺記載耶穌嘅家譜、佢嘅出生同埋佢幼年嘅經歷時候咧，佢都突出咗呢個主題嘅信息嘅，因為佢要去矯正咧世人對耶穌同埋彌賽亞嘅一啲誤解。咁家譜點樣睇出呢個耶穌就係彌賽亞呢？大家會睇到啦，馬太福音好特別啦，一打開嘅時候竟然係一篇家譜，有好多初信或者未信朋友一睇到嘅時候咧，就已經覺得好厭煩。邊個生邊個，邊個生邊個，同我有咩關係啫？但係原來呢個家譜係好有意思嘅，因為咧馬太要宣告耶穌係喺人類歷史入邊咧係出現過嘅一個有血有肉嘅活人。而且係人類歷史入邊最重要嘅一個人，但係佢唔單止係人子，佢亦都係神子，佢就係救主彌賽亞。如果我哋細心睇呢個家譜咧，佢係由6組嘅名字組成，每一組係7個。咁而耶穌呢個名咧，正正就喺第7組嘅第7個名字嚟㗎。咁而7呢個數字，相信有啲人都知道，喺猶太嘅文化同埋信仰入邊咧，係代表住完美同埋完整嘅。咁就意味住咧，成本家譜咧係為耶穌而寫嘅，佢先至係成本家譜整個民族所指向、所期待嘅嗰一位，就即係彌賽亞啦。而喺呢個馬太福音1章1節咧，就講得好清楚，佢就話耶穌係基督Christos， 耶穌係基督，基督呢個係一個希臘話希臘文字，意思咧就同希伯來文嘅彌賽亞係一樣嘅。就係講一個受膏者，即係話咧係被神特別揀選任命，被神分別為聖嚟到執行特別任務嘅一個人，包括舊約時代嗰啲嘅先知啦、祭司啦同埋國王。而耶穌嘅身份就係先知、祭司同埋國王。咁透過耶穌出生嘅記載，馬太點樣去介紹佢係彌賽亞呢？喺1章22到23節咧，佢就咁樣講嘅。佢話呢一切嘅事嘅成就，即係講到佢媽媽瑪利亞竟然會童女懷孕啦、生子啊，係要應驗主藉先知所講嘅話。佢話必有童女懷孕生子，人要稱他的名為以馬內利，神與我們同在。喺呢度大家睇到啦，馬太係直接了當就話耶穌係神，耶穌就係嗰個預言中嘅基督，嗰個嘅彌賽亞，所以佢會由童女生出。呢個嘅事件呢，係神預先定下嘅計劃，所以先知會早有説明嘅。
然後我哋再睇下耶穌出世之後，東方博士送俾佢嘅3份禮物。馬太係點記載呢？2章11節，佢話進了房子，看見小孩子，即係耶穌同埋佢媽媽瑪利亞，就俯伏拜呢個小孩子，揭開寶盒，佢攞住咩禮物啊？黃金、乳香、沒藥，獻俾耶穌。黃金大家知道係愛嚟獻俾君王嘅，所以就象徵住耶穌係萬王之王。乳香係愛嚟獻俾祭司嘅，象徵住耶穌就係人永遠嘅大祭司。而沒藥就係獻俾救主嘅，象徵住耶穌佢將會為罪人犧牲贖罪、復活同埋救贖。所以呢3份禮物呢，就講明咗耶穌降生喺世上，目的係要成為人類嘅贖罪祭。所以佢好有理由成為我哋嘅君王同埋我哋嘅救主。最後馬太係點樣藉住記載耶穌幼年嘅經歷嚟到去強調佢係呢個彌賽亞呢？因為我哋發覺咧，馬太喺講到耶穌幼年嘅經歷嘅時候咧，佢係刻意引用咗舊約4個預言嚟到證明呢一啲經歷都係神所安排嘅。第一個嘅預言呢，我哋會睇到馬太喺2章14到15節，佢係咁樣講，佢話約瑟就起嚟啦，夜間帶住細路仔同佢媽媽往埃及去，住喺嗰度，直至到希律死咗。呢個就係要應驗主藉先知所講嘅話，就話我從埃及召出我嘅兒子來。馬太咁樣寫嘅時候呢，佢就係話原來呢一個嘅約瑟喺希律王死咗之後，會帶住屋企人離開佢嘅避難所藏身地埃及。呢件事先知已經預言咗㗎啦。而呢個先知佢講嘅就係何西亞。何西亞書11章1節就係咁講，佢話我從埃及召出我嘅兒子嚟。馬太睇出咗呢一句説話，呢一個預言其實係指住耶穌講嘅。點解呢？因為原文入邊兒子呢個字呢，唔係講一批人，所以佢講嘅唔係話出埃及嘅嗰批以色列人，佢所講嘅神嘅兒子呢，就係耶穌。所以約瑟一家離開埃及呢，就應驗咗何西亞先知嘅預言。而第二個預言呢，馬太係咁樣講嘅，佢話約瑟到咗一座城叫做拿撒勒，就住喺嗰度啦，就要應驗先知所講，佢將稱為拿撒勒人嘅呢番説話。咁意思即係話呢，約瑟要翻去巴勒斯坦，點解佢會揀拿撒勒嚟到住呢？其實都係神安排好嘅，所以佢會喺嗰度定居。咁馬太認為呢個亦都係應驗咗先知嘅預言。而呢個先知係邊一個呢？就係以賽亞。因為以賽亞書11章1節入邊呢，係咁樣講嘅，從耶西嘅本必發一條，從他根生嘅枝子一定會結到果實。我哋就發現原來拿撒勒呢個名喺希臘文入邊，佢意思就係枝子，而佢嘅發音呢，就同喺希伯來文入邊嘅枝子呢係好似嘅。所以呢啲都真係好似好巧合咁樣啊！所以呢度其實係話俾我哋聽，耶穌佢會喺拿撒勒長大唔係偶然嘅，而且以賽亞預言呢，呢個彌賽亞係會出自耶西嘅家族。剛才經文講咗啦，而耶穌大家都知道就係耶西嘅仔大衛嘅子孫，所以佢就係以賽亞所講嘅嗰個嘅枝子。而我哋再睇下個背景，以賽亞呢個預言本來係講乜嘢嘅呢？佢就係話，雖然以色列已經亡咗國，但係佢預言，佢話百姓係會被擄，城鎮係會廢壞，就好似啲大樹嘅枝葉被砍落嚟一樣，淨係得翻個樹根。但係佢呢個樹根仍然會長出一根細小嘅枝條，佢係慢慢生長，唔係好起眼，亦都好似好微弱。但係佢竟然可以生長，而最後係結出果子。當我哋咁樣理解佢呢一個預言嘅本意嘅時候，就明白。係對應住耶穌嘅人生嚟到講，因為大家都知道耶穌係生喺馬槽之中，長於木匠之手，而拿撒勒係加利利一個偏遠嘅小村，人口少，名望低。耶穌就係因為出自呢個地方而曾經俾人睇唔起嘅。如果你睇呢個約翰福音1章46節、7章41節，你就會明白。但係好似睇上嚟微弱嘅呢個枝子，先至話佢係可以結出果實嘅，所以我哋至今卑微嘅耶穌咧，佢亦都能夠為人帶嚟生命同埋生機。佢就係拿撒勒結出果實嘅嗰個枝子。
呢個係第二個預言。第三個預言呢，馬太咧就講到希律王咧，因為揾唔到耶穌，咁啊惱羞成怒啦，就屠殺咗以色列入邊嗰啲嘅男嬰。咁呢個都係一種預言嘅應驗。馬太嘅2章16到18節，佢就話希律見到自己被博視如龍，就大大發怒，就派人咧將伯利恆城同埋四境入邊所有男孩，總之係2歲以內嘅都殺盡咗。佢話咁就應咗先知耶利米嘅話。耶利米講咩啊？佢話喺拉瑪聽見哭嚎啕大哭嘅聲音，係拉結哭佢嘅兒女，不肯受安慰，因為佢哋都唔再存在啦。所以呢度好明顯啦，馬太係引用咗耶利米書3章15節入邊所講，在拉瑪聽見嚎啕大哭嘅聲音，係拉結哭佢嘅兒女，唔肯受安慰，因為佢哋都不在啦。咁本來呢件事咧係講緊咧巴比倫殺掠咗耶路撒冷北邊嘅嗰個嘅拉瑪呢個地方，連啲細路仔都殺咗，所以啲父母咁悲痛。咁而耶利米預言咗呢個悲劇，就對應咗呢一個嘅希律殺嗰啲以色列嘅細路仔。但係喺耶利米呢個預言入邊咧，亦都預言咗神會拯救嘅。所以第四個呢一個嘅馬太引用嘅預言咧，就喺耶利米書3章17節。所以喺馬太福音2章23節入邊咁樣講，佢話說必有童女懷孕生子，人要稱他的名為以馬內利。以馬內利翻譯出嚟就係神與我們同在。而喺耶利米書3章17節點樣講啊？你哋末後一定係有指望，你哋嘅兒女一定會翻到嚟自己境界。雖然而家你睇到巴比倫人咁樣嚟到屠殺咗我哋嘅下一代，但係你哋仲係有指望。所以呢度亦都應驗咗耶利米講嘅嘢，因為馬太佢就話童女懷孕生子帶嚟嘅咩呢？就係神與人同在。既然神與人同在，我哋就有盼望啦。總之咧，馬太佢係認為，亦都宣告咗耶穌就係嗰位被神特別膏立嚟到拯救以色列人同埋全人類嘅彌賽亞。通常睇完一啲聖經咧，大家都會有啲反省，係咪？咁我睇完呢段經文，我有咩反省咧？我就反省到一件事，幾十年前啦。咁咧，我初初去到牛津嘅教會啦，咁我同太太一齊去㗎嚇，咁就認識咗個弟兄。呢個弟兄有個特點嘅，就係都係肥頭耷耳，所以同我差唔多樣，即係佢個樣同我有少少似啊。咁有一日咧，佢就同一個女性朋友咧去咗間餐館嗰度食飯，但係過2日咧，真係唔好彩啦，我同太太又去咗嗰度食飯。咁突然間個老闆咧就好風騷咁走埋嚟，咁啊同我傾偈。咦，前幾日同你嚟個女人唔見咗嘅？哇！嗰陣時我就真係嚇到面無人色啦。好彩啦，我太太對我嘅人格都有啲信任嘅。如果唔係嗰日翻到屋企，我肯定咧唔加步都加變㗎啦。弟兄姊妹啊，俾人認錯，後果真係非同小可。大家贊成嗎？耶穌就係個受害者。反對耶穌嘅人就以為佢係野種，佢只不過係拿撒勒一個木匠。敵對佢嘅人就指控佢，話佢係謗讟上帝嘅一個神棍，妖言惑眾嘅亂黨。連接受佢嘅嗰啲人都只係以為佢係一個夫子，一個拉比。最叻都係有先知嘅，只有極少數嘅人係會認出佢係彌賽亞，係神嘅兒子。所以今日我哋在座有啲朋友可能都未信耶穌嘅，你係咪仲未認出耶穌係救主呢？係乜嘢令你會有呢種誤會呢？所以我極力嘅鼓勵你繼續參加教會嘅崇拜聚會，打開本聖經睇下，等你對耶穌有更多更真嘅認識，然後你先對佢嘅身份作出一個判斷啦。而且希望係正確嘅。咁我哋信咗主嘅兄子，我哋有咩反省呢？無論我哋信咗主幾耐都好啊，我哋對耶穌嘅認識係咪正確無誤嘅呢？係咪全面同深入嘅呢？咁就好睇我哋有冇痛下功夫嚟到去研讀聖經，去沉思呢個真理。如果你係咁樣嘅話，咁就真係可喜可賀。但係即使係咁樣，我哋又有冇努力去向人推介呢一個真正嘅耶穌係點樣嘅呢？
第二個重點咧就講到彌賽亞嘅降誕係顯明咗神嘅恩典。嗱，有關彌賽亞降生咧，馬太佢仲要強調一樣嘢，唔單止話耶穌係彌賽亞，佢強調呢一件事耶穌嘅出生係一個神蹟，就係神嘅恩典。所以如果你睇1章18同20節咧，佢係反覆咁樣講瑪利亞嘅身孕咧係嚟自聖靈㗎。所以你會睇到經文話瑪利亞就從聖靈懷咗孕，所懷嘅孕係從聖靈嚟嘅。佢呢個講法咧就同路加福音1章26到27節咧，同埋31至35節嘅記載咧係互相嘅印證咗嘅。路加都係話聖靈要臨到瑪利亞身上邊嚇，所以咧馬太喺聖靈嘅啟示底下咧，佢就有一個獨特嘅領悟啊！佢知道以賽亞書7章14節講嗰句説話，必有童女懷孕生子，呢一個神蹟其實就喺度預告緊耶穌嘅誕生。喺佢同時代嘅人呢，冇人有呢個領會，但係佢因為神施恩讓聖靈啟示佢就講出咗呢句説話。所以你會睇到頭先我讀過馬太1章22到23節，佢話呢一切事童女懷孕生子嘅成就係應驗咗主藉先知所講嘅話。就係以賽亞講嗰句，必有童女懷孕生子。但係一般嘅人都唔信有神蹟，所以佢哋會謠傳瑪利亞點解會大肚呢？係因為佢同一個羅馬兵丁咧係有染啊，即係搞埋一嚿。而耶穌咧就係一個從淫亂生嘅野種。但係馬太同埋路加佢哋都極力嚟到係去宣告童女懷孕呢個神蹟係發生咗，係可以發生嘅。所以近代嘅呢一個新約聖經嘅專家啦，叫 Tom Wright 啊，佢就認為咧馬太路加佢所寫聖誕故事嘅時候係有一個目的嘅，佢係要為瑪利亞同埋耶穌咧去辟謠、去平反。即使當佢哋咁樣講嘅時候，人哋都覺得好好笑，會非議佢哋。仲有咧，聖誕點解會睇到神嘅恩典呢？就係馬太同路加。佢哋都強調呢個神蹟能夠發生咧，神恩得以彰顯咧，關鍵咧就係在於約瑟同瑪利亞都係對神好忠誠嘅人。喺神嘅栽培底下咧，約瑟就成為咗一個義人嚇。義呢個字喺希臘嘅原文咧，就係講緊思想、情感、行動都會遵守律法，遵行神嘅旨意嘅。所以一個咁樣嘅人咧，佢一定係正直純潔，既公義又仁義嘅，所以難怪佢喺經文未婚妻懷孕嘅噩耗之後咧，佢會唔願意明羞辱佢，佢只係想暗將佢休咗。大家要知道喺當代嚟到講，作為一個未婚夫，知道未婚妻係不忠咧，佢係可以按住律法所賦予嘅權力咧嚟到將瑪利亞處死嘅。如果你睇翻《申命記》嘅22章20到21節，你就會知道啦。但係約瑟冇咁樣做，佢就係想休咗佢人。未婚妻不忠，休咗佢，呢個係啱嘅，係公義嘅。但係佢從來冇諗住要殺咗佢，佢甚至要諗計仔去維護佢嘅名聲。呢個就係約瑟嘅仁義。而且當佢知道瑪利亞所懷嘅係聖胎嘅時候，佢迎娶咗佢之後，佢係冇同佢同房。係等到佢生咗個仔咧，仲要按照神嘅吩咐俾佢起名做耶穌。所以喺呢度你會睇到約瑟佢對妻子嗰個嘅體貼，同埋對上帝嘅敬畏。大家要注意喎，喺呢件醜聞入邊啊，約瑟絕對係一個無辜嘅受害者，成件事唔關佢事嘅。即使佢休咗瑪利亞，佢一世喺呢個鄉間，即係呢鄉親父老，都一定係會笑佢。如果佢娶咗瑪利亞就仲慘，咁佢呢一世咧都會俾人哋嚟到嘲笑。佢仲要咧養大咗耶穌呢個唔係佢自己親生仔嘅仔。所以我好佩服咧英文聖經 NIV 版本咧，佢將馬太福音1章18到25節咧，佢俾咗一個嘅名目佢標題佢，佢就話 Joseph accepts Jesus as his son。如果你睇和合本聖經咧，甚至 NRSV 聖經咧，佢都係話基督嘅降生18到25節啦。但係 NIV 呢個翻譯版咧，佢就話約瑟接受咗耶穌，當佢係自己嘅仔，
就係1章18至25節嗰個主題。所以大家要再諗深一層，站喺約瑟個立場去諗，佢能夠接受耶穌係佢個仔，完全係因為佢就係一個義人，佢係一個敬畏神嘅人。好，咁講完約瑟，講下瑪利亞。瑪利亞係童女，證明呢個女仔係好純潔嘅，守身如玉嘅。即使咧最初佢聽到神要佢未婚生子，佢都好震驚㗎，因為佢知道咁就要犧牲咗佢嘅名聲名節，甚至佢性命。但係一經天使解釋之後咧，佢竟然就好快就接受咗，聽從咗呢個命令。路加福音1章38節係點樣講？佢話瑪利亞嘅反應，瑪利亞說：我是主的使女，情願照你嘅話成就喺我身上。就係因為佢認定咗自己係神嘅使女，佢嘅身體同埋生命都係屬於神，所以佢不單止冇抗命，佢反而做咩呢？尊主為大，以神為樂。路加福音1章46到49節好出名嘅尊主頌。瑪利亞話：我心尊主為大，我靈以神我嘅救主為樂，因為佢顧念咗使女嘅卑微。從今以後，萬代要稱我係有福嘅。嗰啲有權能嘅為我成就咗大事，神嘅名係聖嘅。所以喺呢度我哋會睇到喺神恩嘅沐浴同埋栽培底下，呢個世界上面先會出現咗好似約瑟同埋瑪利亞呢一啲對神嘅信心咁堅定、咁敬畏神嘅人，令到彌賽亞降生嘅呢個神蹟就應運而生。仲有啊，神嘅恩典點樣顯明呢？就係馬太介紹咗，原來彌賽亞嘅名位咧係耶穌同埋以馬內利，咁就表明咗神嘅恩典啦。點解呢？因為耶穌係個希臘名，個意思就等於猶太人嘅名約書亞，即係拯救者嘅意思。大家都知道，約書亞係拯救咗以色列人，使到佢哋脫離咗埃及人嘅奴役，進入咗迦南。而耶穌更加偉大，佢就係拯救咗所有嘅人，使到佢哋脫離咗罪惡同永死，進入咗天國。而以馬內利係咩意思呢？頭先經文講得好清楚啦，就係神與人同在。呢度就顯出咗神嘅恩典，因為神同佢子民係時刻相伴，不離不棄嘅。佢會主動積極介入佢哋嘅人生，去幫助拯救佢哋。因為神知道人係脆弱同軟弱，唔能夠自拔自救，所以佢甚至會用上一啲令我哋好出人意表嘅方法嚟到係去幫我哋，就好似童女都竟然可以懷孕嘅呢個神蹟。所以呢個無疑就係神嘅恩典。咁呢個又讓我諗起啲乜嘢呢？有咩嘅反省呢？係下一章唔該。相信大部分人都唔會知呢個係邊個啦嚇。咁呢個英國嘅牧師啦嚇，佢係俾我哋中國人㗎，中國人封佢做孤兒之父。呢個牧師咧就係英國伯明翰嘅微勞士牧師嚇，微勞士牧師。佢喺1931年咧蒙召咧去咗廣東嚟到宣教。日戰期間咧，即係30、40年代啦，佢建立咗5間嘅孤兒院，救活咗700幾個咧中國嘅孤兒，家父就係受惠者之一。後來因為大陸變色咧，1951年佢就嚟到咗香港，繼續照顧中國人嘅孤兒。1952年咧，佢就開始籌建咗一個叫做烏溪沙兒童新村嘅。我唔知在座有冇啲即係年長一啲嘅知道有兒童新村呢樣嘢啦嚇。我細個嗰陣時候咧，兒童新村就係通常去夏令營嘅地方。因為咧呢個微勞士牧師後來離開咗呢一個嘅機構咧，兒童新村就賣咗俾呢個 YMCA 青年會。咁咧就好多時候係租出去愛嚟做營，俾人做營會嘅。咁佢咧就建立咗呢個兒童新村，專門就係收留啲孤兒嘅。咁而家父當時亦都係成為咗呢個孤兒院入邊嘅老師。所以我1到5歲咧喺烏溪沙長大。同大家講下啲遠古歷史啊。咁之後咧，牧師咧就喺1958年咧翻到美國，77年咧佢又咧重遊舊地翻到嚟香港。咁有一班咧曾經俾佢啦照顧過嘅孤兒咧，就設宴款待佢啦。當晚咧，我同爸爸都有赴會。喺席上咧，牧師分享咗一件往事，到而家我仍然係念念不忘。呢件係咩事呢？佢話
原來曾經有一年咧，孤兒院啊係銀根即係極度拮據啦嚇，即係唔夠錢，咁有被逼停辦嘅危險。咁佢咧就獨自呢一個人咧喺海灘上面嚟到漫步沉思，一時之間悲從中來，佢就跪咗喺地嗰度祈禱，求主嚟到幫助。但係冇諗到返到屋企，師母咧就將一封信遞俾佢。原來呢封信係美國寄嚟，咁佢打開封信一睇，就係喺美國有位弟兄話俾佢聽，真係好神奇。呢位弟兄佢話：我喺夢中得到神嘅啟示，知道你而家窮到窿，冇錢，所以而家我就寄張支票過嚟幫你。但係更神奇係咩咧？係牧師講，佢話佢寄嚟嗰筆錢嗰個嘅款額，啱啱就係嗰年佢孤兒院需要嘅大概嗰筆錢。所以弟兄姊妹嗱，我呢度真係做一個歷史嘅見證人啊！我冇講大話，牧師我相信都冇講大話，神蹟可以發生。所以曾幾何時咧，我相信我哋有啲人咧都係以為自己已經山窮水盡，走上絕路。但係慈愛慷慨嘅神就俾我哋經歷咗佢偉大嘅神蹟，佢嘅深恩厚愛。無論係關乎我哋嘅經濟啦、健康啦、感情啦，或者工作或者學業，實在喺神嚟到講，佢要對人顯神蹟、表深恩，絕對唔係問題。問題只係在於你同我願唔願意相信同埋承認呢？未信主嘅朋友，我又問下，你係咪真係認為有咩好嘢發生喺你身上邊，都係因為你嘅能力同你嘅努力而必然會造成嘅呢？於是你就唔知道要承認神嘅真實同慈愛，亦都唔知道要對神嚟到感恩圖報，亦還是你都仍然會覺得冥冥中似乎真係有主宰喎。呢句説話呢，就係我最近返香港一個幾十年前教過佢嘅學生同我講。佢唔信耶穌㗎，佢同佢先生兩個對住我請我食飯。咁我哋過去老師佢哋都係好好人啊，肯請我食飯。然後佢講下啲嘢，佢就話真係好似冥冥中有主宰。咁你知我係傳道人啦，咁梗係唔好錯過呢個機會咯。咁啊即刻捉住佢嘅手，我話嗱係你話㗎，係你話㗎，所以我明年翻嚟咧，你最好決咗志認信耶穌啦咁樣。我等咗佢幾十年㗎啦。所以咧，弟兄姊妹啊，未信主嘅朋友啊，你會唔會都覺得冥冥中係有主宰咧？如果係嘅時候，你打算點樣回應呢個事實咧？而我哋信咗主嘅弟兄姊妹，我哋係為咗得神蹟嚟到信主啊，抑還是係因為信咗主而得到神蹟咧？我哋能唔能夠有約瑟同埋瑪利亞嗰份對神嘅敬畏同埋忠誠咧？人哋透過我哋嘅服侍嚟犧牲，會唔會都可以領受到神嘅恩典咧？好，最後咧就講到聖誕咧係令到人咧得到祝福㗎。嗱，宏觀嚟到睇咧，彌賽亞降生係為世人帶嚟拯救㗎。微觀嚟到睇咧，呢兩位當事人咧都係得到祝福㗎。所以如果你係仔細讀一次馬太同路加福音所記載聖誕故事咧，你就發覺佢哋好多截然不同嘅地方。大家真係可以翻去試下㗎嚇。如果你發覺我講嘅唔係真話，你下一次你過嚟話我都得㗎嚇。甚至而家你已經可以打起手機睇啦，睇完你又一陣間你同我講，喂，劉傳道你亂噏嘢咁樣嚇。嗱，我話俾你聽，馬太同路加寫嘅時候都係寫聖誕故事，但係因為佢哋嘅出發點唔同，馬太係由約瑟嘅視角嚟到去敘述呢個聖誕故事，而路加就係由瑪利亞嗰個觀點咧嚟到出發去敘述呢個聖誕故事。但係好明顯，佢哋兩個嘅記載都有一個共同點，就係話天使向兩位主角顯現啟示嘅時候，天使都講咗同一句話，佢都叮囑佢哋不要怕。咁就好唔簡單。天使見到佢哋點解要講不要怕呢？咁首先我諗大家比較容易理解啦。約瑟知道自己戴咗綠帽啦，個未婚妻啦而家戴咗肚啦。咁佢梗係會疑慮不安㗎啦，咁啊要苦思對策。1章20節唔係我講㗎，你睇下馬太1章20節，佢話正思念呢件事嘅時候，就有主嘅使者向佢夢中顯現話。咁即係話咧，其實約瑟真係好慘㗎，知道未婚妻懷孕，佢就係思來想去啊，
甚至可能係茶飯不思啊，又瞓得唔好嗰啲嚇。所以咧，天使要嚟話俾佢聽。當天使嚟到為佢釋疑解惑嘅時候咧，其實我相信佢係滿腦疑團㗎嚇，滿心嘅煩惱。但喺天使解釋過後咧，真係好了不起。1章24節話俾我哋聽，佢就醒啦，起嚟就遵着主使者嘅吩咐，將妻子娶過嚟。醒呢個字，如果我哋睇翻希臘嘅原文 diagero 呢個字嘅意思係咩呢？唔單止話你嘅身體瞓醒咗，係講你嘅頭腦清醒咗。因為佢而家明白啦，原來瑪利亞冇對佢不忠啊！佢之所以懷孕係本於神嘅旨意，成件事就係一個神蹟，所以佢就會遵住主嘅吩咐嚟到做事，迎娶咗瑪利亞。之後我哋發覺神都俾好多恩典佢，就係保守佢能夠帶住呢個福大便便嘅瑪利亞，由拿撒勒走到去伯利恆，相隔90英里啊！今次我翻香港咧，我就發覺一樣嘢，哇！啲年青人而家好高大，好多都6尺或以上嚇。咁我好似小人咁去咗個大英國咁樣，但我肯定呢啲咁高大嘅年青人要走90英里，你自己話行90英里，你行幾耐啊？嗱，你慢計下，我唔知啊。古時嘅人咧，如果要行90英里咧，喺巴勒斯坦地咧，閒地要行3至5日嘅。所以作為丈夫，你要帶住大咗肚就快即係臨盆嘅呢個太太啊，要走90英里嘅路，唔係容易㗎。所以大家唔好以為係濕碎。而且聖誕卡咧有啲嘢呃人㗎，成日都話阿瑪利亞坐住隻驢仔㗎嘛。聖經邊度有話佢坐住驢仔嘅啫？咁啊兩公婆你扶住佢大肚婆係咁行90里，你試下睇下點樣。所以神保守佢啊，俾恩典佢，佢先去到伯利恆。然後去到伯利恆冇錯，又揾唔到旅店嚟到住宿，但係神都預備咗個馬棚俾佢，咁瑪利亞先至可以順利生產啊嘛。作為丈夫，作為呢一個父親，佢就可以安心啦。我哋在座男士，每次你帶住你心愛嘅女士出去遊玩，你會唔會都有啲擔心咧？如果一陣間有啲即係來者不善咁嘅情況，我係咪頂得順嘅咧？我係咪可以保護到佢啦？路上係咪一切平安咧？旅途係咪順利咧？一定有呢啲擔心。所以約瑟能夠做到呢件事，神為佢預備咗馬棚，瑪利亞能夠生育，佢就可以安心。更加我哋知道瑪利亞生育之後，神又派天使去向佢示警，叫佢哋能夠可以逃過希律王追殺嗰個嘅大難。咁瑪利亞又點啊？睇翻瑪利亞最初聽到天使向佢問安，路加福音1章30節話俾我哋聽，佢因為呢句説話好驚慌，又反覆思想呢4個字可圈可點。我就請大家反覆記住，一陣間我哋再反覆思想。瑪利亞係反覆思想，佢喺度諗做乜天使走嚟向我問安呢？然後天使就即係講咗個即係非常令佢震驚嘅消息。佢話你未婚，但係要懷孕。佢自然就唔明白啦。所以路加福音1章34節都話俾我哋聽，佢就對天使講：我都冇出嫁，陰公，點解會有呢件事呢？我點可以懷孕呢？當時天使馬上上去安撫佢，佢話你喺神面前蒙恩啊，所以呢件事係神俾你嘅恩典。而瑪利亞呢一個咁虔誠嘅女子，佢亦都馬上回答：我係主嘅侍女，頭先講過啦，情願照你嘅話嚟到係去成就。但係天使走咗之後，大家記唔記得瑪利亞即刻做乜嘢？生仔啊？唔係咁快喎。佢急忙啊！聖經話俾你聽，1章39節啊，路加福音，急忙啊，由拿撒勒走到去猶大去探佢表姐伊麗莎白。咁我又話俾大家聽，原來由拿撒勒走到去猶大都係要80-90里嘅。咁所以瑪利亞算係有個事前嘅操練啦。咁後尾約瑟就好唔掂啦，係咪？一個滿腦疑團、好擔心嘅女子，竟然要走成80-90里，3至5日走到去表姐嗰度，證明其實佢內心仲有懷疑，仲有恐懼。
所以難怪天使第一句就話唔好怕嚇，跟住會發生啲事，你一定會好怕。言下之意就係咁。後來咧，佢見到伊麗莎白，見到佢之後嗰種嘅反應咧，瑪利亞就安心啦。因為路加福音1章41到45節好精彩。伊麗莎白一聽到瑪利亞問安，所懷嘅胎仔腹入邊跳動啦，哇！犀利啊！即係嗰啲嘅互相感應啊！即係施洗約翰喺度同耶穌喺度大家打招呼咁樣啊！瑪利亞入邊嗰個耶穌啦，咁啊伊麗莎白入邊個施洗約翰啦嚇 ，Hi cousin 咁樣即係咁啦嚇。咁喺個腹入邊跳動。咁伊麗莎白咧就俾聖靈充滿，然後先講得到下邊嗰番説話。佢大聲咁樣講，佢話：你喺婦女入邊係有福嘅，你所懷嘅胎係有福嘅。我主嘅母，你而家嚟到我呢一度，點得咧？應該我去探你啊嘛，我點敢要嚟探我咧？呢個相信嘅女子係有福嘅，一連串3次話瑪利亞有福嘅。咁所以瑪利亞咧就可以安心。更加大家有冇留意啊？咁瑪利亞聽到呢啲説話真係好開心啦，係咪？咁跟住又發生咩事咧？又未生仔嘅喎，仲有幾個月啊？佢話佢留咗喺伊麗莎白嗰度3個月嚇。嗱，我就話我作為一個男人，我唔識呢啲嘢嘅。但係婦女們係咪懷孕嘅頭3個月係好關鍵㗎？即係千祈唔好動咗個龍胎咁樣啊！需要安胎。所以你睇下神嘅恩典幾大，佢俾一個已經就快要生嘅有個經驗㗎啦，去照顧呢一個而家先開始孕育緊個 BB 嘅嗰個嘅瑪利亞，3個月嘅照顧，亦都令到瑪利亞就識得第時點樣去照顧自己嘅 BB。仲有一幕好精彩，就係瑪利亞卒之生啦，大家等咗好耐啦，而家話俾你聽，瑪利亞生咗啦。瑪利亞生咗之後，佢就聽到嗰啲嚟朝見聖嬰嘅牧羊人分享天使所講嘅説話。天使講乜嘢啊？呢度睇唔睇到啊？我起個頭啊，你識嘅就講啦。在至高榮耀，在地上歸於。哇！然後路加福音2章19節就話俾佢聽，瑪利亞聽到呢啲説話，又係將一切嘅事存在心裏嚟啦，反覆思想。瑪利亞係值得我哋學習㗎，得到神咩啟示，聽到神咩聲音，佢都中意係反覆思想。佢係一個有反省能力嘅人，係深思神嘅話語嘅人。相信當佢聽到啲牧羊人咁分享嘅時候，佢就會對於自己嘅懷孕生子、神嘅救贖大計，終於有咗全面嘅理解。佢心應該好平安。原來我要懷呢個人、生呢個子，係要將榮耀歸俾神。而當我咁樣做嘅時候，我自己都得到平安，因為佢會心知肚明，自己就係一個神所喜悅嘅人。總之咧，人生係瞬息萬變㗎。人往往咧，我哋點樣去應變㗎？就係誠惶誠恐啦。但係彌賽亞嘅降生咧，就俾我哋睇到啦。人經歷咗神嘅不變，神嘅不變係咩啊？就係要賜福而唔係降災俾人，令到人能夠離開恐懼，享受平安；離開罪惡，享受永生。好，講到呢度，我反省係咩咧？就係呢位仁兄啦。有冇聽過呢位叫永生先生啊？Mr. Eternity， 唔知唔奇㗎，因為佢係1885年到1967年嘅人物啊，距離而家已經好耐啦。咁呢個人咧叫 Arthur Stace， 咁佢係點樣嘅人咧？佢出生係貧苦嘅，自幼就失學，爸爸媽媽就酗酒，所以佢長大之後都成為咗個酒鬼同埋歹徒。佢坐過監，佢仲會幫自己嘅姐姐妹妹扯皮條，即係做龜公。1930年，好奇妙，佢歸主啦。歸主之後，佢馬上戒酒。2年後，佢喺個聚會入邊聽到牧師話：我深切期望能夠喺 Sydney 嘅街上面大聲呼喊永生呢一個字，嚟到喚醒啲人心。當時 Arthur 佢就好覺得神感動佢，
要用永生呢個字嚟到做一字嘅報導。佢個報導唔需要長篇大論，佢就寫低咗永生呢個字。所以跟住嗰35年入邊，每日嘅清晨，佢一起身就會跑到呢一個 Sydney 嘅大街小巷，寫低咗永生呢個字。中間嗰張相就係佢寫永生呢個字，個字體都算係工整秀麗。我肯定自問就寫唔出咁靚嘅英文字，完全唔似一個半文盲嘅。你問佢點解可以寫得到呢？我只可以有個答案，就係聖靈嘅恩賜咯。另一個半文盲可以寫到一個咁靚嘅字出嚟，然後佢寫嘅時候，佢係一直隱瞞住自己身份嘅。佢寫咗大概有50萬呢個永生嘅字，直至到1956年呢，就有記者發現咗佢真正嘅身份，將佢事蹟公佈於世。咁佢嘅永生呢，後來竟然俾澳洲政府承認成為澳洲文化嘅遺產。所以你可以 Google 一下，喺2000年迎接新年嘅煙花慶祝會上邊，永生佢所寫永生呢個字呢，就出現咗喺 Sydney 港口嗰條大橋上面。嗰條橋大家都知啦，每年新年都會放煙花。2000年嘅時候出現嘅係 Eternity 呢個字。所以喺呢度我都可以恃老賣老啦嚇。咁啊，各位朋友，人生如夢，世事如棋，一生入邊，我哋會經歷幾多個嘅意外呢？有好嘅，有唔好嘅。但係彌賽亞誕生嘅事蹟，呢個神蹟就話俾我哋聽，不論當事人佢哋會感到何等嘅意外同埋為難，但神施恩賜福俾人嘅心意，拯救罪人嘅計劃係永遠唔會改變嘅。只要人願意將耶穌迎入佢嘅心靈同生命入邊，佢哋就一定能夠由原本嘅空虛迷失，見日過日，立刻變得有活力、有方向、有尊嚴、有價值，就好似呢個 Arthur 一樣。在座仲未信主嘅朋友，我再一次嘅嚟到鼓勵你哋，或者呼籲你哋滿唔滿意？捫心自問，你滿唔滿意你而家生活嘅境況呢？面對將來嘅時候，你會唔會都真係覺得有啲若有所失，患得患失呢？如果係咁嘅時候，我希望你哋早日接受耶穌做你嘅救主，好使你能夠同我哋信主嘅人一樣，同享佢所應許要賜俾人嘅福樂。而信咗主嘅兄子，你哋又滿唔滿意你目前信仰嘅狀況呢？你有冇把握話我就係一個神所喜悅嘅人呢？面對各樣嘅試探、諸般嘅試煉，你能唔能夠好似約瑟起嚟就遵住主使者嘅吩咐嚟到做人做事呢？你會唔會好似瑪利亞嚟到對神講一句，情願照你嘅話成就喺我身上？我好希望我哋大家，包括我自己，我哋嘅信仰唔係有姿勢冇實際。最後總結嘅時候，我想講呢一句，係嘅，彌賽亞已經喺2000幾年前降生啦，為世人帶嚟咗拯救。但係即使係今日，佢仍然同我哋每一個人同在。剛才 Michael 帶我哋祈禱，佢就講到呢一點啦，真係好感謝主。今日神仍然與我哋同在，咁你打算點樣回應呢個係大喜嘅信息嚟嘅？希望我哋都會一齊咧去迎亞呢位天地間唯一嘅救主，接受佢嘅恩典，享受佢嘅恩福，誠心所願。我哋一齊祈禱。天父上帝，實在2000多年前，你已經道成肉身嚟到呢個世上，為我哋去犧牲流血，不惜付上人所能想象中嘅最大嘅代價，為嘅就係令到我哋可以重新做人，能夠擺脫罪惡同埋呢個永死嗰個嘅枷鎖。但神好多時候我哋都係輕視咗呢個恩典，或者係罔顧呢個恩典。神啊，就求你嘅靈此刻進入我哋每一個人嘅心中。未信主嘅朋友，你喚醒佢，讓佢真實認識你，知道你係救主，承認你係救主，早日同我哋同享福音嘅好處。已經信主嘅弟兄姊妹，求主你真係加能賜力，俾佢哋面對真係每一日唔容易嘅去克服嘅考驗困難，
有試探，有試煉。主啊，俾我哋能夠時時諗起聖經入邊寶貴嘅話語係點樣教導我哋，讓我哋亦都唔好消滅聖靈嘅感動，以致我哋每一日都喺你嘅護理同保守底下嚟到度過。多謝主喺新一年俾我哋能夠重溫呢一個你降誕嗰個嘅功課，知道神你已經來臨，你要賜福俾我哋，知道你要守望我哋。主啊，就願意我哋都可以學像約瑟同埋瑪利亞咁樣嚟到去對你忠心。多謝你聽我哋面前不配祈禱，奉託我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非常感謝劉思恒傳道今日為我哋嘅教導。劉傳道呢，佢係而家現居牛津，佢係屬於牛津華人福音教會嘅。願上帝都祝福佢哋夫婦嘅事工同埋喺教會嘅服侍，可以繼續更加帶領更加多人去認識耶穌基督。好，我哋一齊嚟先讀本週金句啊！我哋本週金句呢，就係出自以賽亞書7章14節。好，我哋準備好一齊讀出，準備1、2、3。因此，主自己要給你們一個兆頭，必有童女懷孕生子，給他起名叫以馬內利，就是神與我們同在的意思。想以賽亞書7章14節，想請問我哋有冇第一次嚟參加我哋崇拜嘅朋友或者弟兄姊妹呢？好，我哋歡迎你。我哋陣間喺崇拜結束之後咧，喺後邊會有茶點供應嘅，咁都歡迎你留步啊！我哋可以更加認識你。好，咁我哋今日咧有一個嘅見證分享嘅時間，我哋想邀請 Gloria 姊妹。咁啊，Gloria 姊妹啊，咁佢就啱啱開始讀神學課程啦。佢而家喺建道神學院讀緊第1年嘅課程，我哋將時間交俾佢。弟兄姊妹平安，係啦，好感恩今日神都俾我有機會喺教會向大家分享我嘅蒙召見證啦。咁我就都係生於一個基督教家庭啦。咁但係我諗可能好多人都會知道啦。咁其實信仰由即係父母嘅信仰去成為自己個人嘅信仰啦，好多嘅經歷咧，同神之間嗰個親身嘅經歷咧係不可或缺㗎啦。咁我真係好感謝神咧喺我一生當中啦，都俾到我真係無數次嘅去經歷到佢係何等嘅真實啦。同埋我真係只能夠講一句咧，就係神對我真係好好啦。咁我就即係喺懷住一個咁樣嘅即係心啦，咁樣嘅喺呢個家庭咁樣嘅係同神之間經歷咁樣去成長啦。咁我其實由小學開始咧，就一直都有一顆心咧係想去讀神學全職侍奉啦。係啦，咁呢個心咧其實喺我越嚟越大個嘅時候咧，就亦都係越嚟越強烈嘅。咁但係咧，我就一直咧都係即係困於一件事啦，就係我唔希望咧，我係因為自己想讀，所以我就走咗去讀啦。我希望係有神嘅呼召啦。係咁我就係一路咁樣去成長啦，都帶住一個咁樣嘅心志啦。然後咧去到我喺大學生侍奉嘅嗰個時期啦，有一個弟兄咧就送咗一本書俾我，咁就係楊石昌牧師嘅《召命：以生命回應神嘅召喚》。係啦，咁呢本書咧亦都係喺我信仰嘅路上邊啦，或者係去想以生命去回應神嘅呢份恩典、呢份呼召嘅呢一個心意咧，係strengthen 咗好多啦，強化咗好多啦。咁我就係即係一路都係帶咗一個咁樣嘅心志啦。咁就係好平凡嘅一日啦，一次嘅入營嘅經歷啦。咁其實咧就係上一年嘅 SEC， 即係南英倫嘅復活節營會當中啦。其實我去咗呢個 camp 咧就已經係第3年㗎，上年去第3次。係咁，所以我其實咧都頗為清楚咧個 run down 或者每日嘅 schedule 係點樣啦。咁我都知道咧佢因為呢個營會係5日4夜啦。咁我知道咧每一次嘅第4日咧係主日嚟嘅星期日，咁都會喺晚上咧有一個呼召嘅環節。係啦，咁第3環咧即係第三個環節咧就係會呼召弟兄姊妹咧，如果係有心想要讀神學全職侍奉嘅咧，就可以出去即係蒙召咁樣啦。係咁即係我其實咧就去咗第3年啦。咁我都知有呢樣嘢發生啦，但係好神奇嘅咧就係喺啱啱上一年嘅4月啦。咁我就帶咗一個好平凡、好普通嘅心情去入呢個營會啦，亦都冇諗其他嘢嘅。咁但係就係喺呢一個嘅日子啦，喺主日啦，咁就由朝頭早開始喺 morning prayer 個 section 啦。咁咧唔知點解咧，我個心咧就好有嗰種
被聖靈催逼嘅感覺，或者係有一種即係含忍不住嘅火熱啦，即係硬係覺得囉攣，好似有啲嘢有啲嘢喺我心入邊係好似要湧出嚟咁樣啦。咁咧我就即係我有祈禱啦，咁求問神啊，即係神啊，跟住我就諗緊其實今年會唔會係你嘅時間咧？因為即係我成個囉攣入邊啦，或者係我成個嘅靈裡嘅火入邊咧，都喺度諗緊咧嗰日晚上會有嘅嗰個呼召環節啦，咁我就係咁問神啊，今年係咪你嘅嗰個時間咧？係，但係呢個諗法咧，其實係嗰日朝早先開始浮現嘅。咁但係咧 which is 佢就係整天落嚟啦，都係冇消滅過，而且係越嚟越強烈。係咁，我聽到嘅時候又諗緊呢件事啦，跟住小組討論嘅時候諗緊呢件事啦。咁就足之咧就去到晚上啦。咁就喺呢個 ministry time，即係呢個呼召環節啦。咁就嗰個我心入邊嗰種催逼咧，或者嗰種嗰種聖靈嘅感動咧，係越嚟越強烈啦。即係我 feel 到我自己嘅心咧，其實係喺度卜卜卜卜卜咁跳啦。我唔好知發生咩事啊，使乜咁緊張？係啦，跟住就去到晚上嘅嗰個ministry time 啦。咁個 speaker 咧就開始去作出呼召啦，係喺度講啦。咁嗰刻咧嘅我咧就因為我啲即係我好即係心跳得好犀利嘅，跟住我就祈禱啦，係咪？咁呢啲時候梗係要祈禱嘅。咁我就祈咗個領禱啦，好簡單嘅啫。我就同神講，我就話神啊，如果今年係你嘅嗰個時間，求你俾我可以好平安、好欣然、好自然咁樣係喺去站立，我去回應你俾我嘅呼召。係咁咪我點解會咁樣祈咧？可能就係因為其實我每次入親個 camp 啦，其實我次次都想出去嘅，其實但係都係因為就 hinder by 即係顧慮，就係我係想即係唔想行得快神啦，或者我係想等即係有神嘅呼召啦，唔係我自己想我就去做啦。所以就即係我就make 咗一個 simple prayer 啦。咁同埋我都有祈咧，就係神啊，如果呢個唔係你嘅時間咧，求你俾我坐喺我個位上邊咧，都可以充滿住平安嘅心，就唔好即係可能覺得啊，點解我今年又冇一個勇敢嘅心出去咧咁啊？咁我就因為祈咗呢個禱啦，咁我個內心就平靜咗唔少啦。係啊，咁我就真係冇咗嗰種好 panic 嘅感覺。係咁我咧就諗住懷住一顆好單純、好簡單嘅心咧，就係無論我講完講乜，咁我係就係啦，唔係就唔係啦咁啊。係咁我就即係就好欣然咁去聽佢講嘢啦。咁佢就喺度呼召啦。咁喺當中咧即係卡費係有講到願唔願意一生去回應神嘅愛啦，去用生命去承載神嘅道啦。咁佢喺度講嘅時候咧，我就發現其實佢嗌嘅佢呼召嘅所有嘢，佢所有嘅問題，其實我心裏邊都係100% 嘅 yes 咯。係咁嗰刻咧，就真係神真係如我所求所想嘅咧，佢就俾到我咧係好自然、好歡欣、好雀躍咁樣企咗起身啦。即係我係冇任何嘅難阻，亦都冇即係可能太多顧慮人對我嘅眼光啊，我對自己嘅期望啊，或者係呢個世界點樣去即係嘅壓力咁樣啦。咁我就好自然咁站立。咁然後超乎我所求所想嘅咧，真係神嘅恩典真係好大啦。咁我站立嘅時候啦，正喺度享受緊嗰份能夠即係被神應允我嘅禱告，係咁樣去自然去起身去回應，即係我係啊神，我好想去一生去侍奉你嗰個心嘅時候啦。咁神咧就真係去俾我看見一個異象。咁我就企喺我企起身之後啦，我係感受到咧雖然個地氈嚟嘅係企喺嗰個 hall 係地氈嚟嘅，咁但係咧我就企得四平八穩，係我覺得係 kind of 係我人生從未有過嘅穩妥啦，企得。咁咧然後咧我就眯埋眼睛啦，我喺度聽緊嗰人講嘢，跟住即係佢呼召緊啦。咁我眯埋眼睛，跟住嗰刻咧我見到咧就係個 hall 啦入邊嗰個台上邊個講員唔見咗，啲人都唔見晒。係啦。咁我就好似企咗喺一嚿咧比我更高嘅磐石上邊，咁就站喺天地之間，好似得神同我自己。係咁，所以咧我就真係好有一個經文去浮現咗喺我腦海啦，就係求你領我到那比我更高嘅磐石。咁我嗰刻就好深深嘅感受到係真係被神帶去企咗喺嗰個磐石上邊，能夠看得更加闊啦，看得更加遠啦，亦都能夠與佢更加靠近。咁我就喺心入邊有同主講，就係話主啊，我在這裡，就願你憑你嘅心意去差遣我，你去俾我知道。咁啦，咁我就即係我好歡欣啊！我好開心咁樣享受緊呢個神俾我嘅異象啦。然後就喺呢個時候咧，咁我講完都有講到咧，就係話起咗身嘅人咧都可以出到嚟台前即係去回應啦咁樣。咁咧我就即係大咗眼睛啦。然後咧係比我想象之中嘅啦，我嘅腳步更加輕快，係
極度嘅平穩，咁我就出咗去台前啦。咁我知道呢個唔係我靠自己嘅能力能夠去有嘅一個表現啦，因為嗰種嘅平安、嗰種嘅輕省咧係我到而家都好記憶猶新嘅。咁所以係喺呢一個經歷當中啦，真係神去回應咗我禱告啦。因為即係我一直都向神求嘅就係求你喺你認為最好嘅時間，你去呼召我，而神亦都係咁樣去應允咗我啦。咁我係即係嗰刻能夠衝破咗我對自己嘅嗰種嘅限制啦，或者係我可能係人對我嘅期望，我自己對自己嘅期望等等嘅一切嘅限制，喺嗰刻都好似變得唔再重要啦。我只係想要去回應嗰個好愛我嘅主嘅呼召啦。咁就好快咁講埋啦。咁就係嗰晚出咗去之後啦，咁我哋都有呢個機會咧，同去喺營會當中嘅個講員咧，去同我哋傾下偈啊嘛。咁咧我就問咗一個咧都仲係棘住咗我嘅一個問題啦。嗰陣時，咁就係即係而家大家唔係係即係我嗰陣時我前年畢業嘅，咁所以咧嗰陣時嘅我咧只係返咗工大概半年左右啦。咁我其實嘅嗰個即係嗰個叫咩咧？即係嗰個返工嘅時間，我唔記得個 term 添。即係我職場經驗我嘅職場經驗咧，其實就對我自己嚟講，我覺得係好少嘅。咁我就問個牧者啦，咁就係話其實會唔會等我多啲嘅職場經驗，再去踏上呢條蒙召嘅路，即係呢條讀神學嘅路，會唔會更加好咧？更加 beneficial 同我服侍嘅人咧？咁我都係好感謝神啦，亦都去藉住呢個牧者嘅口啦，去真係去堅固我，亦都去叫我知道。咁佢就同我講咧，就係職場經驗固然好，但係都比不上我用生命更加多嘅時間同埋空間去盛載神活潑常處嘅道更加好咯。咁我覺得係深深嘅感受到啦，神係親自嘅去解開咗我嘅困惑啦，亦都攞走晒我一切嘅疑慮啦，亦都好感謝神嘅係即係我其實出咗嚟做咗半年啦，都真係冇乜積蓄嘅，咁所以呢個喺建道神學院讀嘅呢個課程咧，亦都係有學費資助啦。咁我就覺得呢個真係一個恩上加恩啦。咁我就係覺得嗰刻其實我都真係冇乜嘢可以唔攔咗我唔去行呢條路啦。然後更加感謝神嘅咧，就係喺呢個營會咧5日啦，咁就最尾嗰日咧，其實平時不嬲都冇呢個環節嘅。咁嗰日咧個牧者就突然之間咧就喺第5日嘅個講道嘅時候咧就增加咗一個佢自己 add on 嘅一個呼召環節啦，又係呼召嗰啲讀神學嘅人再一次嘅起身咁樣啦，去為佢哋祝福。咁咧我就即係如是者，我都係再一次感受到嗰種一定要起身嘅感覺。咁我就起咗身啦。然後我再一次去眯埋眼嘅時候咧，神真係好恩待我啦。佢知道我嘅軟弱啦，我係再一次去見到嗰個更高嘅磐石嘅嗰個異象啦，再一次係真係被神領去嗰一個高處啦。咁我就同神講：如此我信咯，即係我都覺得冇乜嘢可以去否定啦。即係神嗰刻喺我心中係好明確嘅去真係去回應我嘅禱告，去係俾我知道佢係呼召我嘅呢一個嘅心意啦。咁所以我就係懷住一個歡喜快樂嘅心啦，我就去接受，即係去領受我呢個恩典啦。咁所以我喺最尾完嘅時候啦，我都好想去分享一首我好喜歡嘅詩歌啦。咁就係叫做逆轉嘅。咁佢最尾有3句歌詞啦，係神都多次藉住呢首歌嘅歌詞去堅固我啦。咁就咧佢係咁樣講到啦，就係聆聽你的呼喚聲，倘若任性，求你教我和應，回應你的呼喚聲，心路歷程是你一一感應。回到你的呼喚聲，心動莫名，求你教我，讓我替你做證。咁所以我係好渴望啦，就係我哋蒙召原是為要跟隨基督嘅腳蹤行。咁我都知道我生命中固然仍然有許多嘅軟弱啦，但係我都盼望能夠用餘下路繼續去見證神嘅能力同埋恩典喺我嘅軟弱上，去顯得完全啦，同埋真係能夠活出一個追隨基督嘅生命，將一切嘅榮耀都歸俾神。感謝大家。好多謝 Gloria 姊妹同我哋嘅分享，希望願上帝祝福佢嘅學習啦，繼續去為主去工作服侍佢。好，咁我接落嚟呢係我哋家事分享嘅時間。喺今日嘅下晝呢，4點半我哋會喺大堂呢會有教會嘅聯合祈禱會嘅，邀請弟兄姊妹陣間都可以留步啦，我哋一齊嘅參加一齊祈禱，去為向神呼求。
嚟緊農曆新年將會嚟到啦，咁我哋教會咧都會有義展嘅服務嘅，咁將會喺1月18號亦都係喺崇拜之後啦，4:3到5:3就會喺呢個教會嘅地牢嘅2號室就會會有義展嘅服務啦。如果你係60歲以上咧，你可以報名參加。好，嚟緊教會嘅本年度嘅第一次浸禮咧，會喺5月24號舉行。咁樣咧，浸禮班就會喺2月初開始嘅，咁就會有10到12堂啦。如果係有感動喺呢一次受浸嘅弟兄姊妹咧，請你盡快咧去聯絡我哋嘅牧者啦。我哋呢個禮拜嘅教會通訊咧，就隨住我哋嘅通訊就發布咗青少年事工通訊1月份刊。請弟兄姊妹咧可以去閱讀一下，亦都為到我哋教會嘅弟兄姊妹嘅為到青少年去禱告，為佢哋嘅信仰啦，喺基督裏嘅成長，同埋我哋教會嘅青少年事工祈禱。為咗遵守英國嘅相關法例呢，我哋教會制定咗有關食物安全指引。咁呢個嘅指引呢，其實已經係喺電郵咧 send 咗俾我哋教會嘅弟兄姊妹㗎啦。咁如果你係冇收到你係呢啲嘅電郵，又或者好似好似我哋每個禮拜嘅呢個嘅長刊有呢啲嘅代禱事項啊，呢啲嘅分享嘅時候呢，請你都可以聯絡我哋教會嘅執事們啦。咁我哋可以將你個名加入去我哋嘅 mailing list，咁你就可以收到我哋嘅唔同嘅通訊，包括呢個嘅安全指引。咁好似頭先嘅嗰個報名嘅義展報名啦，嗰個嘅連結啦，咁都已經喺我哋嘅長刊裏邊㗎啦。咁你就可以好簡單嘅 click 入去咧，你就可以報名㗎啦。咁如果我哋嘅呢個嘅食物嘅安全指引呢，簡單嚟咁講啦，就係我哋教會場地呢唔會向公眾提供自行烹調準備或者場地交易嘅食物嘅。咁如果你係需要真係食物嘅話呢，就可以去買外賣店或者餐廳買現成㗎啦，咁樣就或者你自己準備就自己食啦咁樣。咁如果你需要係啦，即係呢個嘅政策嘅話呢，就請你聯絡我哋教會嘅執事們。好，我哋接落嚟呢係祈禱嘅時間，我哋同心為到教會、為到世界禱告。差恩主，我哋滿心嘅感恩，感謝你呢，讓我哋喺2026年新一年呢，我哋繼續嘅喺你嘅殿裏邊可以敬拜你，都係我哋嘅福氣，係我哋可以敬拜你，都係我哋嘅即係好我哋嘅榮幸啊！求主呢，你真係繼續嘅祝福保守，讓我哋呢喺呢個教會裏邊呢，可以即係同心合意嘅一齊呢去興旺你嘅福音，一齊嘅去到彼此嘅我哋去牧養，彼此嘅呢我哋去服侍，讓我哋呢一齊同心喺你教會喺呢個教會裏邊一齊奔跑，你喺我哋前邊所預備嘅天路。主啊，我哋真係繼續為到我哋聘牧嘅事宜去交上，求主呢，你喺中間為我哋準備親自嘅帶領合你心意嘅僕人嚟到我哋中間興起去帶領我哋教會一齊呢走呢條屬你嘅路程。主啊，求你即係讓我哋弟兄姊妹呢都有健康嘅身體啦，因為知道最近天氣都好反覆，讓我哋唔單止身體健壯，更加我哋嘅靈命我哋都日益嘅壯健，讓我哋可以更加學習點樣去愛神愛人，成為你嘅見證人。我哋都為到新一年呢個嘅世界去到禱告，知道呢，即係好多嘅報道都講緊呢一年係一個好混亂嘅一年，係嘅，見到好多嘅戰亂，好多嘅即係貧乏啊，世界地方好多嘅需要。主啊，我哋願呢，你你嘅國度臨在，你嘅旨意運行喺呢個世界上高。求主你看顧有需要嘅人民，係嘅，更加重要嘅。主啊，願你即係嚟到去願你嚟到得榮耀，願你嚟到施行你嘅公義。睇到世界有好多嘅需要，但我哋知道一切嘅，我哋就交喺你嘅手中。求主你去掌管去引領。特別我哋為到伊朗嘅禱告，知道呢，佢哋有連續嘅示威同埋騷亂，係嘅，求主你嘅公義臨到，公義彰顯，係啊，求你保守當地嘅人民，讓佢哋係得有平安，可以去抒發佢哋嘅佢哋嘅訴求，係嘅，即係亦都讓呢個世界去關心去留心，而唔係選擇性嘅去淨係去到選擇報導或者關心一啲同我哋政治立場相同嘅一啲嘅事情。求主你都俾我哋有一個謙卑嘅心，我哋去睇到明白主你嘅旨意係乜嘢，讓我哋喺當中去到
為到你嘅國去到禱告，求主你真係去到祝福保守。係嘅，睇到有世界各地好多嘅戰亂，係嘅，即係都提醒我哋你嘅國都越嚟越近。讓我哋咧都不斷嘅就為到讓人認識福音去到禱告。感謝主，我哋將恭敬嘅再一次嘅將世界將教會交上，求主你掌權，求主你保守。我哋同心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阿門。我哋請劉傳。OK， 咁今日係啦，第二個嘅禮拜係啦，咁我哋有每個月一次嘅慶祝生日嘅時間。有冇請1月份生日弟兄姊妹？有冇1月生日弟兄姊妹啊？如果你知道你隔離有1月份生日嘅弟兄姊妹，就可以唔係出賣佢嘅，但係邀請佢出嚟啦。我哋歡迎1月份生日嘅弟兄姊妹嚟到台前，我哋為你慶祝生日。好，我哋一齊用，仲等埋先，係啦。好，我哋好開心有咁多弟兄姊妹一齊，我哋一齊為佢哋唱首生日歌啦，慶祝佢哋生日快樂，願上帝嘅恩典臨到佢哋當中。我哋1、2、3用廣東話唱好嘛？1、2、3。祝你生日快樂，祝你生日快樂，祝你生日快樂。生日快樂！好，咁就請大家留步，可唔可以請劉傳道出嚟為佢哋祝福祈禱？咁亦都為到我哋去到祝福。天父上帝，我哋多謝你，你係創造萬物、賜俾人生命氣息嘅嗰位神。神啊，而家站喺我哋面前嘅呢啲1月份生日嘅弟兄姊妹同朋友，神啊，佢哋能夠喺呢個世界出現唔係偶然。神啊，亦都知道如果佢哋已經係認識你嘅，亦都唔係偶然。神啊，就求你去賜福俾佢哋，未信嘅幫助佢哋早日信主，信咗嘅幫助佢哋能夠係有堅定嘅信心嚟到一生去追隨你，將佢哋餘下嘅年日每日都係貢獻俾你。讓福音嘅事業同埋國度因着佢哋嘅效忠而能夠得以推廣。又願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上帝慈愛、聖靈保惠師團契同埋感動嘅能力，常與我哋眾人同在，從今時直至到永遠。阿門。好。崇拜仍未結束，請大家安坐喺座位去默想。請等殿樂完結之後咧，先去後副堂。崇拜到此結束，邀請大家去到副堂享用教會為大家預備茶點。